Hello，呢度係打麻雀有屎有靚嘅狗童。搞錯對家，將隻腳放上張凳嗰度，真係而家先見到。好，跟住，起手拍幾靚喎！哇，叫糊即刻。玩隻咩啊？5蚊唔俾我玩㗎。你咁快，睇先啦。係啊，你咁快睇先。哦。咁早咁鋪都係我嘅啩。OK。好。soft 啲，3隻馬嘅。第2鋪。好，即係唔俾我摸牌係咪？即係唔俾我摸牌。OK， 咁好多對啊而家。我遲早查個8、9、10，係啦。咁啊，咁拆中張啦。我如果碰多，基本都係拆比較中張啲牌，因為比較難碰啲。好，咁就叫糊啦，叫對碰嘅，1同8索。唔悶。哦，多謝5隻馬㗎吓，點讚接好運啦，晚安大家。